大家好。最近咧我就睇咗一篇報道，就講到而家 AI 咧第時會取代人呢樣嘢，其實大家都可能喺唔同嘅新聞裏面都講過。而早兩日咧，其實就係每年喺 Las Vegas 咧都有一個科技展嘅。咁當然呢個 NVIDIA 啊、AMD 啊、Tesla 啊呢啲公司咧都有參加啦。咁佢哋啲叫做 CEO 咧都發表咗好多最新嘅科技。咁好多人咧就會講到就係話，好啦，嚟緊咧呢個科技發展咧就會取代人，啲人咧就冇嘢做。咁有啲人咧就話失業啦，係咪啊？咁的確係會，因為嚟緊咧原本有一個美國嘅荷里活大投資家，打算係一個好大嘅片場，而隨住而家嘅科技嘅改變咧，各位投資者咧就決定取消呢個計劃，因為佢哋會覺得我係一個咁大嘅片場，原來而家嘅AI 咧已經可以喺個背景啊、工作人員嘅打燈光啊、特技上邊咧都可以減散到，咁變咗係呢個世界即刻就睇到就係有啲新嘅職位、有啲新嘅發展工程都會停滯咗。唔好講話喪失現有嘅職位先，就嚟緊都已經冇啦，冇咗開呢啲新嘅職位。好啦，咁再者就係好啦，咁人就失業啦。咁有人咧就會提出就話，到而家我哋喺北美咧有啲叫做 EI 啦，即係 Employment Insurance。咁遲啲咧就失業先至有啫，係咪？第時咧當呢個機械人代替咗人咧，佢哋咧就唔需要休息嘅，24小時工作，一叉電就得㗎啦。主要就係你要訓練到佢代替到人。咁啲人做乜嘢咧？人就唔使做，唔使做咧，佢哋咧就會構思就有一個叫做universal 嘅 high income， 就個個人咧就總之就係出糧，政府就出糧俾你，咁變咗咧就唔使做啦，亦都冇失業與唔失業嘅嚇。咁但係咧就有人咧就會講出一個理論就話，咁咪即係好似嗰啲叫做家貓啊，即係你屋企養隻貓，屋企叫咩咧？叫做家貓嘅理論啊。家貓理論係講到乜嘢咧？就係講緊如果你隻貓養得多，喺屋企養尊處優，捉老鼠又唔使捉，食來張口又有罐頭貓糧，咁慢慢咧你就無所事事，人咧就冇乜嘢鬥志，就會可能第一就係心情就冇乜目標啦，做人咁就成日都係嬉戲，咁就覺得咧冇人生意義。貓都係啫嘛，即係又得閒冇事又磨下爪就得閒去揾人嗲下，咁樣咧呢個世界咧就會變得可能好多人有精神病，因為咧就係抑鬱啊，咁你玩又唔玩得咁多。咁有啲人咧就話到咗嗰個時候咧，啲人咧就會可能會有啲唔好嘅癖好啦，譬如吸毒啦、酗酒啦嚇。咁咧到嗰時個政府就會覺得呢啲人咧就搣緊啲noise，唔應該發生喺呢個社會嘅。可能政府咧就會好似我哋啲貓咁樣，成鬼日叫春，不如閹咗佢啦嚇。到時嘅政府就會可能會設立啲條例，就會將呢啲人咧點樣去撥歸某一類嘅人，點樣去管理。咁所以咧言論自由咧，到時就可能都某一定程度係會有影響啊。呢個咧係出現緊喺一個民主社會喎，唔係極權社會喎。咁所以 AI 咧嘅害處咧，即係有啲人咧就用呢個咁嘅 example 去表達出嚟。咁如果係咪真係咁樣嘅咧？咁其實係咪需要用翻啲宗教上嘅方法，使有啲人喺信仰上、精神上有個糧食啊，即係靈糧啊，心靈上嘅糧食，唔係就物質上，即係你淨係食下牛扒豬扒咁樣。咁呢個咧係可能一個好大嘅議題，咁大家咧就都可以思考一下嘅。今日講到咁多，可能係有啲沉重，但係呢個問題咧其實就而家就唔會嘅，可能喺10年、20年之後先至會，咁可能都唔會發生喺我哋身上。但係咧係咪一個問題咧？即係好多人喺辯論緊就係 AI 對人類係好定唔好咧？咁其實我嘅結論就係好與唔好睇你自己點去用啦。咁如果你覺得你驚嘅，你又有唔用嘅咧，你就永遠都唔了解 AI。如果你去用嘅咧，用得多你就自然知道了解，同埋裏邊嘅好處唔好處就你自己去琢磨。因為你用嚟做乜嘢？就一把刀啫嘛，刀你可以殺人可以救人，係咪？所以 all depends on 每個人個心靈所屬係乜嘢。今日題目沉重，大家試下。OK，拜拜。